一頭之中咧，我哋豬肉究竟有幾多個部位？而我一條視頻教識大家。豬肉個部位咧，我哋分為前夾肉，中間呢嚿咧叫五花肉，後邊呢塊咧叫後腿肉。我哋一頭之中分為3個部位。前夾肉咧，呢個咧就係豬手就叫豬踭肉啦。我哋連五花肉要分開邊嚟。嗱，五花肉前夾肉我哋要切開邊先吓，呢嚿咧先至係真正嘅前夾肉，就係咁樣啦。到咗五花肉同後腿肉，我哋都要分開邊嘅喎。嗱，呢嚿平時唔可以用嚟曬臘肉，就選擇呢嚿五花肉啦，又可以用嚟糟扣肉嘅喎。準備過年啦，包仲更加正嘅。呢一個部位咧就叫後腿肉咯。後腿肉咧佢多數有啲肉質會柴啲。所以我哋平時想食好食嘅豬肉，就會選擇呢嚿前夾肉會更加好食。如果你哋要學識賢妹豬肉點樣區分嘅婆仔咧，記得要點讚收藏賢妹呢一條視頻啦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